會同大家去加州出名盛產葡萄酒嘅 Napa Valley 納帕谷。由三藩市揸車啦，1個鐘頭多啲呢，就會去到納帕谷噶啦。喺納帕谷一帶呢，有好多酒莊俾大家試酒嘅，但係朋友呢，就帶咗我去呢個 Castello de Amorosa， 中文直譯就係戀愛堡壘啦。一嚟好少酒莊設計到好似堡壘咁樣，二嚟啲酒真係好好飲噶。呢個堡壘呢，就唔係俾護城河圍住，而係周圍俾向日葵圍住，感覺好朝氣勃勃啊！坐咗成個鐘頭車，一入到堡壘，第一件事梗係揾洗手間先啦。大家睇下幾特別，每一格嘅門口都油上咗一個中世紀打扮嘅女性。咁我哋去返城堡嘅中庭，咁都放滿咗唔同嘅台啦，俾大家去品酒嘅。咁我哋都係被安排一張露天嘅台啦，咁就開始我哋嘅品酒啦。咁除咗有白酒呢，仲有紅酒啦，同埋甜酒呢，你都可以選擇嚟去品嘗嘅。咁依家嘅服務好好啦，白酒同紅酒係分別唔同嘅杯啦，仲有清水俾你啷口。喺美國呢，21歲先至可以飲酒㗎，同埋佢哋都查得好嚴謹㗎。咁其他啲酒莊呢，好多時都忽略咗小朋友，但係呢一個酒莊就唔同啦。咁呢，佢哋會安排一杯提子汁俾小朋友飲㗎喎。咁呢一張呢，就係我哋當日試酒嘅點心單啦。咁你見到呢，就有白酒啦、玫瑰酒啦、紅酒啦，同埋有甜酒添㗎喎。咁其實招呼大家嘅侍應呢係好專業㗎，咁所以呢，你可以同佢傾完之後先決定你要試咩酒，因為呢，佢哋有啲酒呢未必喺呢個點心單上邊，但係佢係會極力推介你試嘅。好似紅酒類呢一支 La Castellana 呢，咁佢就推介我哋試嘅，咁當然睇價錢佢唔推介，我哋都會試啦。不過又咁講，呢個酒莊呢支酒呢係真係靚嘅，因為呢最重要呢，佢係冇平時紅酒大家飲到嗰種提子皮嘅澀味嘅，咁真係只有香同醇。嗱，呢支俾小朋友飲嘅提子汁呢，都係好正嘅。佢俾大家嘅感覺呢，就好似飲咗一支冇酒精嘅白酒咁樣。咁我都買咗幾支返去啦，2嘢就俾啲小朋友搶晒啦。咁我哋又睇下室內試酒嘅環境啊。跟住我哋就到堡壘頂度睇下啦。望出去就係好靚嘅葡萄園啊！響個城堡頂呢，仲有呢個假狗。咁舊陣時如果有敵人入侵呢，咁喺城堡頂呢，就會用呢個機器呢，就掟啲石頭落去，掟死晒啲敵人嘅。
不過酒莊嘅敵人就唔係咁樣掟死啩。另外，我哋又睇下城堡裏邊飲宴嘅大廳啊。每個城堡裏邊呢，都有一個細細嘅教堂仔，咁呢一度都唔例外。咁城堡出邊呢，養咗啲禽畜，好鬼得意㗎喎。好似呢隻呢，有啲似澳洲伊姆嗰個樣咁啊！咁飲酒都唔可以當食飯㗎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去咗附近嘅餐廳就去食飯啦。納帕谷有好多靚餐廳，今次我哋去嘅呢，就係 The Charter Oak。先介紹個素菜係焗矮瓜，咁呢個矮瓜裏邊呢，係會有芝士啦，同埋唔同顏色嘅椒嘅，咁所以都好靚，好飽肚。咁另外呢一個呢，就係墨西哥菜嚟嘅，就係嗰啲叫做 taco 咁樣啦，包住一齊食嘅。咁裏邊呢，就會有牛油果醬啦，有肉啦，咁有啲菜，成件事好清新嘅。咁最後同大家介紹翻呢個酒莊嘅網頁點樣去訂試酒嘅。咁網址我會擺喺下邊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撳 Visit 呢一個掣。咁喺呢度就揀 Tour and Tasting。咁呢度有好多嘅試酒模式俾大家揀嘅，例如有得坐低試5隻酒嘅，亦都可以企喺個吧台試酒都得㗎喎。呢個鑽石級呢，就除咗試酒之外呢，仲可以帶到去堡壘其他嘅密室添喎。咁最後呢個呢，就可以夾埋唔同口味嘅芝士一齊試。咁另外就有一個至高貴版試酒。萬一訂咗之後去唔到呢，都唔使擔心，因為呢，佢哋都有
退款嘅政策嘅。咁我哋就揀返我哋今次嘅試酒啦。咁就按 Book Now。咁我哋先揀返人數啦，幾多個大人啦，咁佢就會自動幫你計幾多個小朋友㗎喇。記住喎，小朋友係21歲以下，然後揀日子，跟住就可以撳 Continue， 然之後就當然係揀時間啦。咁響呢個版面就填寫返個人資料啦。咁我哋喺呢度撳 Continue， 有3樣嘢唔可以帶得入城堡裏邊嘅。跟住我哋睇下需唔需要揀靚朱古力啦。唔需要嘅呢，就 Continue 嚟到呢一版面啦，咁就幫你計好晒你要俾嘅錢。咁同埋下邊有一啲條款啦，睇完咗如果冇問題就剔返我接納。然後 purchase， 咁填埋信用卡嘅資料，撳submit掣呢，咁就差唔多完成㗎喇。咁我喺呢度呢，就唔做落去啦。如果你喜歡我依次喺納柏谷嘅古堡試酒嘅話，請你點讚留言，記得訂閱同撳鐘仔喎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